星星，海邊一顆閃星星，或碎或現，閃爍不停。只要悄悄告訴這世界，現實實在是幻象，你要看，始終看不清。你會說你愛我，永遠永遠愛我，默默落着淚，永不改變。只怕我要說再見，我怕終於一天，再也不會再想你。如霧氣暗暗蓋掩身邊你，像霧裏面前幻化不地，無法記起以往那刻你怎闖進我心裏，還是愛着你，曾話愛着你，你永在我心。每次我望真你，每次我望真你，你那眼光中也都帶淚。每次我望真你，每次我望真你，你那眼中都有我。其實你揀黃之遠都好大膽下。係啊，個個都話好大膽。係啊，突然間大膽起上嚟。俾古卓文撥起咗盤火之後就大膽啲啦。係咪啊？係，同埋你哋話個頭以後都要落嚟啊！冚翻落嚟咧，係啊，係好可能老禮啲。個樣行運啊！係啊，睇下啲分行運先啦，你。哇！thank you，你不動啊？肥媽，你那眼中到有我啊，有啊，你真係有嗰種火啊！你知咩？我同海怡老師大家冇講嘢，大家都耶耶咁啊！每次我望真你，你那眼光中也都帶淚。喂，我哋等咗好耐，等你做到今日，你知唔知啫？多謝各位。我哋
哋知道你係做到嘅，但係你永遠都好似怕醜咁收埋，又攣埋膊頭咁樣唱，好似今日咁，你真係發揮出嚟，你對自己好有信心，你係有嘅。你要明白，我哋中年好聲音差唔多成萬人，你先至行到嚟，而家講9強。你仲對自己冇信心？有冇搞錯啊？你應承咗我哋中年好聲音嘅其中一個 star 啦！多謝阿媽，可怡老師嘅20分。呢個係咪你第一個20分？你值得嘅。多謝可怡老師。一直其實個個都話你係顏值擔當，我估你唔係好開心咯。聽到呢一樣嘢，好似睇一個唱歌比賽，只係靠個樣咁樣，好似俾人講到，我覺得好唔公平嘅咁樣。你今日我係覺得你個心去帶住你把聲，同帶住你個樣咯，所以你先會可以唱得出呢一種咁高質嘅歌咯。多謝。Clayton，呢個絕對係你喺中三嘅 shining moment， 用個信心去唱歌啊嘛！你上次啲高音我都仲有少少挑剔你個喉嚨緊咗，你今次啲高音你膊頭都鬆晒，升 key 半度咦唔夠，再升多半度夠姜，哇升1度，睇下你咩料先，唱到仲要係仲好聽咗。嗰個層次出晒嚟，成首歌立體晒。呢個係趙信成嘅版本。無之戀聽咗幾十年，咦？原來無之戀啲霧可以去到上到青山嘅，帶咗我哋一個未去嘅地方。呢樣嘢係好難得嘅。鍾美儀老師，真係處理得好好啊！成首歌，因為呢隻歌真係聽咗好多年，而且亦都係譚校長嘅即係其中一首佳作啦。咁我成日都諗點樣翻出一個新花樣咧，而又要合理嘅喎。咁但係咧，你今晚真係做得到，同埋真係同所有嘅樂隊咧好夾，同埋真係好似頭先所講，你一層一層咁樣遞進到嗰個感情咧爆發得好好啊！恭喜你！多謝鍾美儀老師，周國峰老師。我覺得今日進城咧，由成首歌嘅開頭去到後面咧，你嗰種嘅全程嘅投入啦，嗰種嘅決心咧係好需要。我記得咧，如果我好印象當中，進城俾我感覺最大決心咧，就係上次同黃鄭俊仁嗰一次，唱一隻咧好癲嘅《我不會唱歌》。而今晚咧，你呢份信心終於翻嚟啦！我好希望呢一個嘅決心同埋呢個信心咧，唔係太遲咯。請你記住，你係有實力㗎，除咗靚仔。多謝。OK，多謝各位評審 ，thank you，多謝你。